Hello，好耐咧都未試過自己咧就搭地鐵出街啦，因為咧就即係平時同 Stephanie 一齊嘛，又或者揸車咧，都好少自己搭地鐵出街嘅，咁咧變相咧就好少帶耳筒咧就出去咧。係啊，你好啊，你好。我之前見過你啊。你好，你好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多謝多謝。好耐冇用過耳筒啊，因為平時咧就即係又揸車啦，咁就算搭地鐵都係同 Stephanie 一齊啦。突然間覺得聽歌係一種享受嚟嘅，其實即係聽耳筒啊，我意思。因為我呢個耳筒咧同我平時即係聽音響有咩分別咧？我平時都話我聽音響咧係聽啲好重 bass 嘅歌啦。咁但係咧因為我耳筒咧係呢個 UM3嚟嘅，咁就比較就唔係主力係重低音啦，咁所以咧係另外一種享受咯。講開搭地鐵咧，我想講另外一樣嘢，唔知大家有冇一個做法咧？即係如果有位嘅時候咧，我係會坐嘅。咁我會坐到咧，直至有需要嘅人或者老人家啦，我就會讓座俾佢咯。咁我都希望大家養成呢個習慣啦，好唔好？咁咧，究竟今日我哋去邊度咧？咁不如我哋回一回帶啊，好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Odi 啊，好耐咧都冇聽過呢個開場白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個禮拜咧我就忙緊一啲 job 啊、度橋嘅嘢啦，都係一啲可能幕後嘅嘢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度緊嚟緊去邊度郵寄啊，咁啊嚟緊可能要飛去邊度郵寄啊，同埋一啲橋咁樣啦，即係有啲新嘅系列咁樣啦。咁今日咧其實我哋去邊度咧？今日咧我哋就會去一個叫 Pro Racing 嘅地方。Pro Racing 咧聽名就顧名思義係一個類似係聽名都唔可以聽名顧名思義㗎。咁係一個模擬駕駛嘅地方啦。模擬駕駛咁其實會模擬駕駛太過表面添。我哋用一個 Pro 嘅名，可能係一個職業賽車嘅模擬駕駛。即係如果你有睇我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咧，都知我喺公司咪有玩 GT6 玩 G27 即係有晒 handbrake 有晒即係有晒 handbrake 類似嘅嘢啦，咁當然人哋就 pro 好多啦，係咪？咁今日就係玩呢樣嘢啦，咁 let's go 噶啦喎 ，go yeah！按摩椅咁樣好嘢。